聖靈就好似 Derek 嘅爸爸咁，會嚟扶持我哋，係我哋最親密嘅支持者。聖靈就係咁樣，佢會陪我哋過每一日嘅生活，亦都會陪我哋經歷人生每一個階段。我好細個嘅時候咧，父母已經離咗婚。喺我成長裏邊咧，我經歷好多嘅孤獨同埋傷害。喺大學嘅時候咧，我患咗抑鬱症。我唔想屋企人擔心，所以我所有嘢都自己一個人去面對。每日咧都扮到若無其事咁，但其實我好唔開心，亦都唔識得點去處理。成日都覺得好辛苦，好冇動力，好想去瞓覺。覺得咧讀書同埋人際關係都好失敗。情況最差嘅時候，我試過返學之前連梳頭都梳唔到。我梳極都覺得自己好肉酸。我搞咗成個鐘我都出唔到門口。嗰刻我就覺得自己真係有啲問題。我咩方法都試過，上網 Google 啦，見學校嘅臨床心理學家，睇醫生，食咗藥10個月，仲要不斷加藥，但係情況都冇好轉。同朋友傾電話或者係見輔導員，效用最多都係頂到1日半日。最差嘅時候，我試過要靠埋煙酒先能夠捱到落去，但係都係冇乜幫助。當時我好絕望，我覺得我自己就嚟死㗎啦，橫掂咩方法都試過咯，咁不如我試埋教會啦，我就要去一次，證明俾大家睇，連神都幫助唔到我。點知我估都估唔到，教會牧師為我祈禱嗰陣，我感受到前所未有咁放鬆。抑鬱症令我胸口不時有一種寒冷同埋空虛，但嗰刻我冇晒呢啲感覺，好似啲負面情緒同埋無力感掃走晒咁。我感受到好大嘅愛，湧流咁充滿住我全身，洗乾淨咗我咁。我當時好感動，我係咁喊。然後繼續祈禱嗰陣，我見到一個畫面，我攬住咗一個十字架受緊苦嘅耶穌。而我背後有一個復活發咗光嘅耶穌攬翻住我，跟住我細個好孤獨一幕一幕嘅畫面就出現咗喺我眼前。以前諗起呢個畫面，我會覺得好受傷，但嗰刻我冇晒呢啲嘅負面嘅感覺，我感受到嘅係前所未有嘅父愛，天父好似爸爸咁去愛我，我好感動。當時我唔明白，但我之後先知道，原來嗰刻我就係被聖靈充滿，原來神真係好愛我，冇放低過我。原來神真係可以透過聖靈去撫平我內心嘅傷口，徹底醫治我嘅情緒病。我冇諗過自己好得咁快，食咗藥10個月我都冇咩改變，但係返咗教會4、5星期，我就有咁大嘅轉變。以前嘅我淨係諗成日幾時要死啊，但係聖靈改變咗我，唔再需要受負面情緒困擾，唔再需要食藥，我生命有返喜樂同埋動力，甚至能夠為其他受情緒困擾嘅人祈禱。我親眼見過好多人嘅生命因為聖靈而改變。大學嘅最後1年，我成績有好大嘅進步，好似剔好咁，由以前嘅 CCDD 升到變咗做 AABB。我知道呢啲都唔係自己能夠做得到，而係因為聖靈嘅同行同埋扶持。而家我所有嘢都可以依靠神，成為一個單純享受神嘅愛同埋祝福嘅仔。呢個就係聖靈奇妙嘅工作。耶穌係我哋嘅榜樣，但係人嘅愛始終有限。就算我哋想多啲愛我哋身邊嘅人，但係問心嗰句單單靠我哋自己成日都會覺得好無奈、好無力。我都好想改晒我啲壞習慣但係點解無論我點樣努力，我都改唔到嘅？我知我有時對屋企人嘅態度好差，我都好想道歉㗎，但係正正就係因為呢啲但係，我哋先需要聖靈嘅幫助。